鍾意我哋嘅頻道，歡迎按讚、分享、訂閱同留言，撳埋個鐘仔，接收最新視頻啦！去片。咁其實地球又喺邊度嚟呢？就係喺佛經咁樣叫光陰天啊！光係即係光淨個光咧，陰係聲音個陰，光陰天嚟嘅嚇。咁光陰天係邊度嚟嘅呢？就係我哋二禪嘅三天，陣間會同大家講嘅啦。咁而至於之前講話有啲係譬如某啲宗教係話係人係因為神啊或者咩上啲天主啊各方面做出嚟嘅，咁喺佛教唔係嘅。佛家絕對唔係人，唔係被神嚟到創造嘅嚇。呢個係人係一個本身就係天人嚟嘅。咁而至於話係猿猴進化啦，喺進化論講其實都唔係嘅嚇。咁當然啦，我哋唔係去排斥人哋個信仰或者個學術。咁但係佛教佛經，我佛當時睇到嗰個真實嘅情況係佛經度寫晒出嚟嘅。人係自然由天人而演變成為我哋地球人啦。好啦，咁講開光陰天，咁光陰天喺邊度呢？究邊樣為之三界？三界有28重天嘅嚇，由上至下或者由下至上咁分啦。咁首先就係欲界、色界、無色界為之三界。欲界有6天，色界有18天，無色界有4天，加埋就係28重天。欲界有6天叫做六欲天，包括就係我哋嘅由下至上啦，四大天王天啦我哋嘅忉利天，而忉利天就係神住嘅地方，就係帝釋天啦，道家講玉皇大帝啦咁佛家係叫帝釋天，而掌管地方叫做忉利天，亦都係掌神啦咁都係神明因此住嘅地方。而我哋超度啲眾生上去都係上去忉利天度做功德位，叫做努力嘅四大天王天忉利天第三天就係夜摩天，跟住係兜率天，而兜率天有分內院外院之分。咁而外院係修行嘅地方，而內院就係我哋依家彌勒佛將來嘅將來佛叫做彌勒佛，即係釋迦牟尼滅世成住壞空完咗之後，由地藏王菩薩睇完之後，到我哋成劫不再嚟嘅時候，就係我哋彌勒佛嚟到係掌管娑婆世界嘅。咁依家喺內院度修行啦，就係兜率天啦，跟住再上就係化樂天，最後就係他化自在天。咁他化自在天呢，就係亦都係魔王波旬嘅地方，亦都係同時我係濕婆大神嘅地方咁呢個就係欲界嘅六欲天。色界有4禪天，其中4禪入邊呢都有分嘅喎初禪有3天，叫做梵眾、梵父、大梵天。咁即係話大梵天和四面神就喺呢度啦，大梵天王就咁嘅意思啦。二禪有3天，包括少光天、無量光天，同埋我哋地球人嘅先祖光陰天3天三禪有3天，係少淨天、無量淨天、遍淨天。四禪有9天，福生天、福愛天、廣果天、無想天、無煩天、無熱天、善見天、善現天同埋色究竟9天。最後就係無色界有4天就係空無邊處天。咁我舊嘅善信亦都應該有印象㗎啦。色無邊處天同埋無所有處天，同埋最後嘅非想非非想處天，總共係28層天而我哋地球嘅初人即係我哋先祖係嚟自色界二禪嘅第3天，就係頭先講嘅光陰天咁點解叫做光陰天呢？因為光陰天當時住嘅天人呢，佢哋係唔會講嘢嘅，佢哋開口講説話呢，唔係用聲音嘅，係有一啲好清淨嘅光。清淨嘅光嘅強弱大細，好似你睇啲科幻片咁呢，嚟到發出嘅，嚟到表示佢所據所。因為佢哋係天人，光線嘅強弱同埋佢哋本身都有神通，有他心通嘅。透過光線嘅強弱，佢能夠知道對方嘅心意，所以就係以光嚟到代表聲音，就叫光陰天咁而呢種係一種最殊勝、最美妙嘅一層天，就係今日嘅主題。光陰天又叫做極光淨天因為好殊勝嘅極光、好光淨嘅天音呢個就光陰天好啦，咁好快講到點解我哋嘅先祖叫做初人呢？點解會喺光陰天落嚟？一定有原因㗎。萬事萬物都有因果離不開因果。首先要講解地球點樣形成啦。咁喺我哋宇宙3000大千世界，亦都同大家講得好清楚，都離不開成住壞空呢4個階段，地球都唔會例外嘅。咁如果仲記得每一個階段呢，都會經歷過20個小劫，而20個小劫為之一個終劫，然後就進入下一個階段。咁當地球宇宙去到一個由成去到空呢個大劫之後呢，全世界成個世界都冇咗嘅啦。經歷過大三災大三災就係我所講嘅火災、火災、水災同埋風災。風災就係吹散咗嘅啦。咁當佢慢慢成形嘅時候嘅話呢，去到火災，講翻去火災嗰度當火災嘅時候，逐層天燒嘅時候呢，已經燒到好多嘢，地球基本上不存在，連地獄都不存在
咁而其他星球亦都燒到去我哋嘅欲界嗰度啦，去到欲界嗰度。咁去到最後，我簡單講，去到最後嚟講呢，所有嘅欲界、色界、無色界都會毀滅，而剩翻就係四禪天，亦都包括我哋嘅光陰天喺度嘅。咁而點解佢哋會喺度呢？有啲當然係本身啲天人喺度享受大福報啦，福報好夠啦嚇。有啲呢就係本身就係佢哋因為當時做嘅天人不斷去修行啊，不斷去廣結善緣啊，不斷去幫啲眾生，佢哋不斷累積福報。咁佢哋一早已經移民啦，好似移民咁，由其他嘅天其他嘅可能六路天啊、忉利天啊，已經移居到去光陰天度享受天福，所以係除咗佛道之外係唔會受影響，而呢個光陰天都不受影響嘅。咁當全世界經過空劫個20個小劫之後啦，又去到成即係重新嚟過呢個階段。咁重新嚟過咧喺光陰天因為光陰天係重新係剩翻嘅唯一嘅一個天體啊嘛，一個層天啊嚇。咁當成劫一嚟嘅成劫一開始嘅時候咧，光陰天就會有金色嘅大長雲據佛經記載，然後就會落甘露，即係落豪雨啦，不斷落豪雨。咁啲豪雨消退咗之後咧，咁咧就會形成好多唔同嘅天。咁而咧洪水就會留喺太空宇宙入邊嗰啲物質咧，經過不斷轉。如果大家仲記得，不斷係轉噶嘛，我同大家講過啦嚇。經過好多不斷嘅大旋轉咧，就逐漸凝固就成為好多大小小唔同嘅圓形或者橢圓形嘅星球，就係因為我見到嘅銀河系，即係佛經講嘅3000大千世界，亦都包括我地球啦。而當初亦都有好多圍繞住地球旋轉，包括月亮啦，有啲甚至乎係地獄道一切咁嘅世界嚇。咁當然有太陽啦，咁亦都成咗好多行星或者衛星或者行星啦嚇。咁每一個太陽每一個衛星都係根據佢自己嘅軌跡去運行嘅，呢個係不變嘅，亦都係因為我哋宇宙嘅引力，就我所講乘住壞空嘅嗰個旋轉嘅動力，而產生咗一年四季春夏秋冬啊。所以點解好時就話我哋呢個空間就睇唔到其他嘅外星人啦，所謂嘅外星人 UFO 啦，咁唔等於其他空間睇唔到我哋，因為個時差空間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呢個係已經被天文學家同埋科學家已經驗證咗嘅。咁其實呢一個我佛當時睇到同我哋中國古書記載叫做瓊林記載都係有一句説話係道家嘅，都係一樣嘅混沌初開，乾坤始奠，氣之輕清，上浮者為天，氣之重濁，下凝者為地，日月五星為之七正，天地與人為之三才，日為眾陽之中，月乃太陰之象。從我哋中國嘅易經應該係其實睇翻都同我哋佛家所講嘅都好接近嘅。所以而呢個所謂宇宙大自然嘅成形呢，其實已經逐步得到驗證。咁可想而知，當時喺2000幾百年前呢，我佛喺禪定能夠睇穿晒宇宙嘅真理呢，都係幾咁犀利所以點解成日叫大家個心一定要定定中開慧，就咁嘅意思啦。進一步講解，咁光陰天人嚟到地球，點解要嚟地球，同埋為咗乜嘢嚟地球呢？咁喺地球初形成喺乘住壞空成呢個階段，啱啱凝固形成嘅時候咧，就唔係我哋咁樣嘅。當時佢仲未完全光即係堅固嘅咁表面係呈現一片嘅乳白色、奶白色嘅。咁喺天上面嚟睇咧，就發光發亮，好靚嘅同埋呢個光照到好遠。咁當時光陰天上嗰啲天人咧，咁其實有一啲就係天福差唔多享盡啦，即係叫差唔多都係到期嘅啦。咁有啲係心浮氣躁啦，有啲習氣難調啦，好似你哋咁啦咁就覺得點解咁稀奇一個咁遠嘅地方有咁靚嘅光體咁咧？咁咪就好似探險好奇八卦啦，就用神足通，因為佢哋具備神足通咁就嚟到地球，咁去到唔同嘅，即係等於所謂唔同嘅角落、唔同嘅洲啦，依家所講嘅洲啦。咁去到洲上冇幾耐就覺得好好玩咁地上有好多金泉地有好多金泉湧出嚟，即係地殼水。咁佢哋貪得意呢，就用手指舐啲水咧，就入口度試咁覺得好甘香美味喎，好似蜜糖咁甜咁因為不斷食就唔捨得走咁食得太多個貪慾一起呢，咁越食得多呢，個人個身體咧就越嚟越粗重啦。冇得神足嘅，即係唔識飛嘅，落地啦，同埋將嗰個靈幻，即係氣化即係本身係氣體，好似靈魂咁嗰種身軀咧，已經有個肉身，即係我叫業報身即係有骨有肉啦，有個形象喺度啦咁呢其實都係講嚟講去都係因果業債啦。咁已經即係冇咗咁嘅天人嘅神通，亦都有個肉身喺度，有個凡夫嘅肉身，咁而逐漸失去咗神足通，亦都翻唔到上去光陰天，亦都係流落凡間，即係流落紅塵，做翻我哋嘅先祖啦。咁本來當時個個都天色妙香或者叫光明美麗智慧莊嚴
亦都漸漸消失啦。佢哋嘅天眼天耳咧都變成肉眼肉耳啦，亦都唔記得咗佢哋嘅即係前世啊，或者佢哋過往係做過啲乜嘢。咁喺佛家嚟講，呢個叫佢冇咗個他心智啊，冇咗他心智。咁人哋喺度諗乜嘢，佢亦都唔知，即係連個他心通都冇埋啦。個口亦都唔能夠再發光啦，只能夠靠條脷嚟到發音呢啲呢。亦都冇語言，當時間冇語言咧，就靠手勢嚟到表達自己。咁終於係真正成為我哋喺地球上喺地球成劫初時成形光音天天人，佢哋因為貪食貪飲啲泉水而流落喺紅塵俗世，成為我哋嘅最早期嘅初人就叫做我哋嘅祖先啦。咁而至於佢點樣繁衍同埋演進呢？咁根據我佛嘅記載、佛經嘅記載呢，咁佢哋當時就係食啲甘泉啦，飲啲甘泉啦。後期啲地咧有啲青苔有啲海草青苔就食嗰啲啦。咁後期亦都天然有生咗啲米啲稻米啲糙米呢，佢哋食嘅。咁當時係人壽係好長嘅，其實我講解過當時個個都係大約平均係84000歲嘅。後期先慢慢識得去種植一啲五穀菜蔬嚟做配食啦。咁同樣地犯一個貪念所以財色名食睡，我哋所講嘅我佛所講嘅財色名食睡呢五慾呢，其實個食都係排第4咁個都貪食，食得多嘅時候嘅話呢，越食得多啲皮膚就越深，越食得少啲皮膚就白啲，根據佢哋嘅食量，而根據當時嘅氣温尺度等嘅變化呢，而產生唔同嘅人種啦。譬如深色啲嘅食得多，又係靠近非洲赤道，咪變咗黑人咯。而譬如可能一啲白種人呢，佢哋就係啲先祖就係食得少咯食得少。當然啦，喺依家醫學上就佢哋本身啲皮下色素啦，係會對大自然當時嗰啲嗰啲係個紫外線有一套唔同嘅調整，而有唔同嘅五色人種咁但係根據佛經嚟講，五色人種就係佢哋深淺嚟自佢哋食量嘅多少而形成嘅。咁當時嘅初人就好似即係做戲咁樣我哋睇啲歷史咁，佢哋係用啲唔同嘅語言嚟到代表嘅，有好多唔同嘅語言咁大家當時據講就有成幾百千萬種唔同嘅語言係慢慢去演變成為今時今日嘅。咁當時佢哋冇衫着嘅，全部赤身裸體啦。咁大家當係慢慢即係男同女性別之間男女情愛之後發展到一定嘅時候咧，就發覺原來唔着衫有啲羞恥心啦，開始有人類嘅羞恥心出現咗啦，有計較心咁就因為當時都係好多花草樹木亦都生出嚟啦。咁佢就用當時啲樹葉，好似亞當夏娃基督教亞當夏娃咁，用啲樹葉嚟到係遮蔽個身體啦，同埋到御寒啦。嗰個時候嘅地球咧，已經唔係再係乳白色即係奶白色嘅，已經變咗綠色嘅啦，亦都有海洋同埋陸地之分。咁因為咁樣咧，好多天人咧，佢哋用神通都知道原來佢哋當時啲老友記落到去地球呢個地方，而變成咁嘅，個個都驚咁又唔敢再喺嗰刻再無天人咁直接落嚟地球用神足通嚟到探險。咁變咗原先嘅地球流落地球嘅天人咧，光音天人咧就開始有啲男女嘅依泣泣啦，又生小朋友啦，又越居野處啦，又開始識做屋啦咁又都繁衍，而佢哋嘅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咧已經開始人多就有煩惱啦。佢哋已經產生咗我佛所講嘅佢六根六識咁好多嘅分別計較，而產生好多人與人之間嘅煩惱。本身已經本身具備嘅光明嘅天性咧，已經被貪嗔痴慢疑同埋十惡業殺盜淫妄語言口舌貪嗔痴，即係我哋嘅五毒同埋十惡業已經影響住，已經冇晒佢哋原有嘅良知本性，即係我哋所講嘅佢哋嘅真如本性已經冇晒啦。咁而冇晒喺嗰一刻咧，就開始當佢哋一死嘅時候咧，佢哋嘅業債個業識，佢哋嘅惡業就會感召佢哋喺六道，由嗰刻先至出現咗六道輪迴啦。即係話佢哋嗰啲天人係佢唔好叫天人啦，佢哋嘅初人係如果係當時係做得行善積福嘅，佢哋死咗之後有機會感召福報大，感召上天，上翻忉利天，再重新修行。有啲繼續輪迴做翻人，有啲做阿修羅阿修羅就係福報大，但係就嗰個真念重。當然啦，亦都有根據佢哋嘅業報惡業咧，會轉變成為畜生道啦，或者餓鬼道啦，或者係地獄道啦。咁而畜生即係話喺畜生嘅微生物畜生就係嗰個時候而起嘅啦。之前都係得人嘅啫，後尾就有，因為佢哋死咗之後個業力嘅感召，而落畜生道而演化成為某一種唔同形態嘅海陸空嘅禽獸就係畜生而起嘅啦。而進化成為我哋嘅胎生、卵生、濕生同化生四生嘅萬類水陸飛行一切萬物喺嗰個階段先至起嘅。
所以由當時人類嘅思想生活咧，由簡單而變為複雜。點解會複雜？因為人有分別計較，人有煩惱，人有貪着，一切嘅執着而造成好多唔同嘅自尋煩惱，所以由簡變繁。咁但係當然人亦都不斷要求生。喺佛經記載，佢哋慢慢會學習由茹毛飲血啦，即係生勾勾嘅嘢而演變成為識生火啦，識去有電啦，而發展成今時今日嘅太空年代。咁師父好簡約地同大家係按佛經我佛所睇到嘅我哋最早期地球嘅人類，而因為佢哋由光陰天嚟犯惡業，六根六識開始變壞，而再因為佢哋嘅業識感召而產生咗六道輪迴。呢一個嘅因果善惡嘅報應，咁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師父成日教大家，我佛教大家人嘅壽命本身係84000歲，因為佢不斷行惡就減到剩翻10歲，然後再慢慢去遞增，有人行善，亦都好多人善人出嚟行善，又增長去84000歲。84000歲啲人就叫做身在福中不知福，又去行惡，又去減翻剩翻10歲，到最後平均壽命平均就係我哋依家啦。大約100歲度，咁當然啦。你話係咪世界末日？我講過好多次啦，唔會咁快世界末日嘅。嗱，我哋依家係去到成住壞空嘅壞劫嘅一部分，未有耐嚇，因為每一個劫都會經歷過20個小劫，我哋只不過去到壞劫嘅階段，未到空劫嘅所以唔使太過擔心係壞劫嘅開始啫。咁所以大家只要努力去行善積福嘅話呢，就可以減免我哋佛所講嘅3災8難。我講過，頭先講過火災、水災同埋風災。8難我有時間再同大家講下。咁嗰一刻先係真正嘅世界末日。所以同大家講呢個成住壞空，再延伸今日嘅主題呢，就係希望大家繼續行善積福。我講過好多次，依家真係進入末法時代，人嘅鬥爭大家睇到啦，好多嘅唔同嘅瘟疫啦，好多嘅鬥爭啦，都不斷出現。我哋每一分正念、起心動念係正嘅話，都會銜接我哋宇宙嘅正能量，從而將我哋呢個壞劫能夠去轉移、轉化同埋推遲嘅。呢個就係我哋地球人嚟自光陰天嘅一個簡單扼要嘅解說啦。希望大家明白啦。以佛家嘅層面嚟到解說，光陰天係人類嘅起源。作為人類嘅我哋，有冇珍惜身邊嘅人物事呢？大家試想下，與人相處嘅時候，會唔會因為太過自我執着而產生不必要嘅衝突，而結怨仇恨？其實事情無論好與壞，都係成長嘅必經階段。我哋要體驗經歷，因為冇必要為一啲唔開心嘅事嚟到困擾自己，影響生活。人生難得今已得，佛法難聞今已聞。既然今生有幸遇到佛法嘅善知識，只要加以聆聽學習，必定學會滿足自在，豐盛人生。